何秀蘭。唔該，主席，我想問下黃維基先生，短問短答。你揸住嗰本書呢，佢裏邊描述咗佢理想嘅香港，佢講咗佢好多嘅抱負，但係同你喺申請牌照嘅親身經歷相唔相符啊？黃維基，我諗當然同我一路諗嘅香港係即係之前我就應該講嘅，香港係崇尚競爭嘅 ，OK 係唔需要刪減義嘅。香港係人都係接受優勝劣敗嘅遊戲規則嘅，因為優勝劣敗先至可以推動社會嘅進步嘅。咁所以我諗當然我一路都係即係以為我哋嘅社會係會跟住呢本書所講嘅一啲理念去發展嘅。我係有啲失望嘅。咁黃生，你而家咁沉痛嘅經歷，你而家再睇翻呢本書，你會唔會認為佢所寫嘅係子虛烏有呃你嘅？你以後仲值唔值得你再信任呢本書裏邊嘅內容啊？甚至係呢個作者黃維基先生。我諗喺呢本書嘅第233頁呢，佢講到話喺困難當前嘅時候，我哋應該敢於希望；喺難料嘅前途當前呢，我哋更加要敢於希望。咁我諗我哋仍然呢係只要有希望的話呢，我諗我哋可以繼續勇往直前嘅。我係想問你頭先講嗰第142頁同141頁啊，你頭先講嗰兩段，係你而家仲同唔同意佢所講嘅係真實嘅説話呢？我好難做一個判斷，判斷唔到，咁聰明都。仲有何議員問你仲信唔信呢個人喎？即係你信唔信梁振英啊？我都係判斷唔到。判斷唔到，我因為一定要你答嘅係嘛？主席，嗱我就唔會逼阿黃生答嘅。其實呢個答案唔需要權力及特權條例去保障都可以答到出嚟㗎。咁主席，我想問阿局長啊，通訊局係一個法定機構，依廣播條例去行事，佢係依法辦事，做足諮詢，去做建議俾行政會議。但係呢，你頭先就話佢並冇睇到循序漸進。咁其實究竟係講呢個通訊局冇依法辦事，定係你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冇依法辦事呢？因為我睇翻廣播條例，佢講到可獲批給牌照嘅人裏邊冇4粒字寫住循序漸進嘅喎。你憑乜嘢法理基礎忽然間整個循序漸進落去呢？而家究竟係邊個冇依法行事呢？局長，主席，其實呢係從一個嘅公眾嘅利益方面呢去考慮我哋嘅市場個發展。咁呢一個呢係行會可以考慮嘅呢啲嘅因素裏邊，係決定咗，亦都根據一個客觀嘅顧問報告呢，考慮咗佢裏邊提出嘅市場方面呢係有秩序同埋健康嘅發展之下呢，整體個市場嘅。呢度我哋主場，你唔好同我搶咪啦。主席，係咪有一個公平嘅解答嘅時間呢？佢喺呢個廣播條例裏邊邊一條寫住循序漸進？邊度揾到呢4粒字出嚟？你好簡單答何秀蘭議員個問題就得㗎。廣播條例廣播條例裏邊呢就寫明呢係通訊事務管理局呢個程序呢由佢作出建議，然後呢個決定呢係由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根據條例呢去作出嘅。多謝主席。嗱，同埋呢，主席，通訊局呢亦都講明並不認為有責任保障現有營辦商嘅利益。點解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嘅決定係要保住亞視係一間年年蝕錢、冇政府庇蔭就可能生存唔到嘅電視台？點解你要保住佢？局長，通訊事務管理局呢係唔需要呢，或者行會呢係唔需要係保護邊一間現有嘅電視台嘅權益，而睇整個嘅市場嘅持續經營能力嘅。多謝主席。嗱，喺嗰個第14段嗰度呢，就大家都睇到管理局已考慮新營辦者對現有經營者即亞洲電視有限公司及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可能造成的影響，佢已經睇咗啦。OK。